佢唔識先係佢嘅問題嚟嘅喎，佢唔係好客觀去分析嗰度係有咩唔好睇。唔單止係引嚟一集香港嘅網民撐佢啦，佢呢番言論其實登上咗唔少嘅主流媒體嘅，我哋就覺得引起咗唔健康嘅影響嘅。佢嗰個 po 咧係冇互文性啊，即係頭先教授咁講，佢冇一個標準喺度，佢就話我都唔知有乜好睇，但係佢冇 set 到一個標準就係話點解咁樣唔好睇，佢有啲乜嘢缺點，或者我用啲咩戲嚟作比較。佢甚至乎自己都冇攞自己嘅作品出嚟。呢個觀眾講得啱啦，淨係唔識欣賞呢4個字，潛台詞就好似係套戲佢覺得差。exactly 咯，佢就有呢個效果咯，因為你唔係一個食咕碌啊嘛。係啊，因為你係一個資深電影人，即係你有個身份講呢樣嘢嘅時候，其實係一個批評嚟嘅。同埋佢仲有而家有好多主流媒體嘅公共話語權㗎嘛，佢可以影響好多人㗎嘛。佢個身份，佢咁樣講出嚟，個客觀效果就係啲人覺得套戲唔好睇。而撐嗰個標準咧，就好似頭先我哋講德超嗰個例子咁樣啦。你撐港產片嘅時候咧，就講到哇佢有幾好睇啊，乜乜乜啊。嗰啲標準就係咁後褪後褪。一講到其他西片啊，就同世界接軌㗎啦。嗰度相對又同世界接軌，佢哋又識得批評話唔好睇啊。阿修佢攞到咁多資源去拍魷魚遊戲，點解玩嘅遊戲都係獎門人啊？你嗰頭全世界都話大台呢啲有老土啊，做啲嘢係好品味低俗啊。你換咗個鞋頭，然後做嘅嘢嘅時候又係咁樣，我哋怪邊個咧？原來係觀眾係受呢啲喎。